大家好，我哋嘅新節目啊，一齊睇多啲。我係你哋嘅主持人 Tiki 啊。嗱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九龍灣淘多多嘅分店啦。我哋帶大家一齊入去望下有咩新嘢先。我哋呢，依家天氣好炎熱啊，咁我哋淘多多咧都新出咗好多款嘅風扇喎。嗱，睇下依邊，係啦，我哋有呢一款啦，係啦。M2 Square 嘅風扇，咁呢個細細部咧就方便攜帶出街啦，亦都可以擺喺個手袋入邊。嗱，呢度開關係啦，咁最勁可以去到100嘅，都好大風㗎。好，撳實閂翻去啦。嗱，我哋有個大部少少嘅啦，咁風力都會勁多少少嘅。嗱，咁樣推上去係啦。OK。好，如果唔想咁唔方便咧，我哋亦都有出呢3款嘅掛頸風扇嘅。